今日咧，我哋準備去 camping 啦。個 campsite 咧就係一個叫原來冇鬼咗，原來一個叫做 Long Point 嘅一個 camp 一個地方，好得意嘅。鎖匙未？佢咧就 close to Lake Erie 伊利湖啊，喺湖邊。咁就喺多倫多一路向西，一路向西邊嗰度行。咁呢個 campsite 咧就好得意嘅一個長長地嘅島嚟嘅。我哋要喺嗰度住一晚 campsite， 跟住喺附近嗰個港口睇。嗰度仲有一個好 famous 嘅雀仔嘅。睇雀仔嘅地方，而家啱啱係好多唔同嘅雀仔咧，就今年已經係可以觀看嘅時候，我哋要去睇睇。OK， 出發啦！現在我們出發啦，準備去長島。好。長角，這個地方向西，多倫多向西2個多小時。OK。嚟到Dover， 即係多佛港。一個伊利湖嘅大湖邊。哇，好靚啊！睇下先。係啊。慢慢。呢個叫做 Beach House。Beach House。哇！燈塔喺嗰邊。我應該喺嗰邊。呢個沙灘。加拿大定係安省五大湖？加拿大五大湖係安省世界嘅五大湖，唔係係嘛？梗係啦，唔係加拿大咩？佢一半係美國，一半係哇！嗰啲浪好似海咁啊！係啊！哇，好靚啊！哇，好靚！可以咁樣影相，我哋應該可以影相。係啊，我記得啦，而家影緊 video， 我睇下。人工佢種椰樹。我記得啦，嗰陣時嗰啲人喺上面食嘢，人工椰樹啊。你睇下先，係啦，呢度就係曾經標榜嘅叫咩啊？安省邁阿密。安省邁阿密。Table for customer only。
我哋聽日呀，去 camping。聽日去 camping 呢度，嘿嘿。哎呀，有嗰個椰樹啊，去睇下先，死掉了。因為咧，佢每一年咧，佢要去搬啲椰樹嚟種，咁就打造一個安省嘅邁阿密，但係因為但係而家係咪死咗咧？死咗啦，因為佢過唔到冬㗎。椰樹睇椰樹嗱，OK，仲有呢個係咪人造沙灘咧？咁就唔知喎，人造有可能係你話當時就係呢個椰樹上咗我見過啦，有得 Google 地圖係嘛？標榜話係咩嘢？即係為咗打造一個安省嘅邁阿密。我而家認得啦，我而家認得呢個景啦，尤其是呢間嘢。是這個嗱，呢個就係證明以前 Little Miami 你去摸啊呢啲夾硬。我而家先睇清楚，係個椰子樹。夾硬種嘅椰子樹。跟住佢過唔到冬，所以就只能夠。真係斬咗啦。一排啊，原來。就係叫做小邁阿密啊，中文係嘛？邁阿密。因為我哋一直以嚟都好想嚟睇睇安省嘅邁阿密。佢叫 Little Miami。係啊。結果發現沒有啦。佢斬咗之後，連 Google 啲信息都冇咗。係 Google 停咗先。係啊係啊。原來我哋嚟睇，原來真係喎，呢個就係以前邁阿密嘅證據，俾我發現咗。係喎。嗰度仲有一棵有葉嘅，頭先影咗啦，係啊。Ice cream 而家變咗嘅。On the beach， 係啊。嗰邊仲有好多嘢。係啊。好靚啊，係啊。St. George， 呢個 St. George。Walker Street 係啊。呢個好靚啊，呢個。Airy Beach Hotel， 呢個就係一個 hotel 嘅。Look at this， 呢個時候拍出嚟嘅人。好靚好靚。係開燈箱咯，呢啲。仲有攞到嗰度一堆。哇！呢一笪好多花。你而家咪櫻花盛開嘅嗰啲。呢個係 Little Miami。以前嘅叫做呢個名，係啊，而家就冇咗啦。而家冇咗啦，好多椰絲啦。後邊，跟住我就搬嘢喺雪櫃搬嘢過嚟。係我哋嘅小家流動屋企。啊？我露出嚟整嗰啲嘢嘛。你影？好啦，係啊。呢個是 OK。剪多幾份。方便。攞咗個蓋嘅啦，唔使蓋。係啊，好唔多風扇。夾。當我嗰個唔夠多。要攝一攝嘅，要 hold 住。20幾蚊。係牛油。有牛油。等我俾我。正。一陣間就分啦，因為嗰個碟要食沙律啊，關晒啲火。而家。好嘅。一半啦。咁樣就得啦。等我哋慢慢夾咧。我剪。就係呢個 cooking 係一個樂趣，知道嘛？好正。樂趣你就食得特別香。差唔多啦。差唔多啦，係。俾人聽嘢，而家食飽，你話食飽咩啦？食飽肉。我而家已經頭暈啦，我要送走啦。唔知 Elsa 起身未咧？
Thank you。哦，我哋呢個 Elson 先生已經起咗身咯，而家準備煮早餐添啊。Yes，又開到風扇未啊？司令先煮嘅早餐。哦，加蛋白。哦，再加蛋白，雞蛋再加蛋白。呢個我哋嘅營養早餐。係我哋2個人2隻雞蛋，再加半盒蛋白係咪？1/3。哦，1/3蛋白。你試過㗎？我記得。係。OK。早上9:29。出邊嘅溫度變成我講嘅早晨。呢就出邊個環境咧。前邊係窩，前面一個 park， 隔離咗部車。On the run from Mexico, they are pursued by a sheriff. Is miscast, and the film is uncomfortable. OK，早餐。呢度寫住 Port Roland 嗰個歷史嘅。1798年。唔使錢，係你自己。有冇帶腦？唔使啦，費事帶。Heritage。1798年嘅喎。今日係5月10號。哦，呢度就係已經咩啦？
以前嗰啲鋼繩而家仲未斷啊！你睇呢啲，免費參觀咩嚟？將佢上邊擠嘢磨喺下邊，可能係嗰啲利用嗰啲水泡。哦，上邊有一個風車啊！冚嘢㗎，有 camera 嘅，呢度有 camera。呢啲係動物嘅關係。Rest resources。坐喺度同你影張相，後邊係古董。咩啊？有人釣魚。哦，Mill Pond。呢個 region 嗰個 watershed 嗰個水域入邊有好多唔同㗎，好多生物。有鹿啊，烏龜啊，係啊，有魚。Hi guys. Okay, very good. How big? It was pretty small. It was like that. Oh. And like that. Oh, that's not small. Oh, that's small. That's not small. Look at that. Me. Oh, good girl. Funny. 今日嚟到邊度？呢度咧就係喺伊利湖邊科恩港嘅一個睇雀仔嘅地方。雀仔嘅 study 嘅一個 centre 嚟㗎，可以睇到呢度好多唔同嘅雀仔。一陣間我哋去睇睇。因為喺成個係呢個係國家雀類嘅研究中心。哦 ，study 啊。係啊。Study Canada。哦。上邊有個 logo 啊 ，Longhorn Bird Trail。哦，即係一有個 trail 俾我哋行係嘛？攞。OK， 行啦。呢度有啲提示，我而家睇唔清。難晒。OK。Long Point Bird Trail，睇雀仔。
professional。係啊。係。呢度好似冇乜嘢關門應該。嗱，已經開始有 bird house 啦。哦，有餵俾佢食㗎。呀，餵嘢㗎，專門餵 bird house 啊。定住好多屋企都會買呢啲。呢個係另外一個，呢個餵雀仔嘅。哇，佢好伙食喎。定一定。So cute， 開始。哦，佢點飲咧嚇？係咪喺上？哦，佢啜啊係咪啊？佢有一個嘢有嘢俾佢煮，幾叻喎！係啊。呢個係鷹嘅。哦，貓頭鷹。係啊，係啊，禿頭鷹。呢度係龜。啊，有 turtle， 呢個 pond 入邊有 turtle。啊，有龜龜，因為呢度有個池塘啊。掹啊度門。冇啊。呢個有動物啊！My God，gone but not forgotten。哦，即係冇，以前有，而家冇啦。以前呢個地方有呢啲動物，有狐狸。少人啊！呢度有個。嗰啲好多 bird。something。哦，呢個就係呢個 pond。Bugs Pond。Waterfall， 哦，濕地嚟嘅。佢係俾啲 just studies 入邊都有嗰啲。哇！入邊有好多雀仔，生態環境。公仔喐得㗎。哇！10000年前。佢係有字嗰啲 mistake， 你要特寫。有咩入邊？呢啲係空嘅，但係可能 used to 俾啲雀仔，好似呢啲。你睇，佢入邊有草啊！即係孵蛋嘅地方。但點出嚟啊？可能要好細嗰啲雀仔先入得去。哦 yes， 嗰啲幼雀。洗鞋底。哦，呢個已經爛晒啦。行草地。呢個 house 入邊係咪有隻雀仔？係咪有個頭啊？係啊。係咪呢隻雀嚟㗎？係喎，頭先。Hooded warbler。頭先我哋嗰啲雀係咪就屬於呢一類？有啲似。呀，嗰啲綠色嘅毛。So cute， 哦，已經啱啱出世啊！因為嗰啲蛋啱啱孵出嚟，嗰個 house 喺度，佢好多嗰啲地方俾到個 house。影唔到嘢。我知，但係我講佢呢個係佢哋都係另外一個 house， 佢入邊有草嘅，有雀仔。哦，係啊。你好鬆。So cute， 佢好細可能，
好啦，都影到佢啊！而家我哋就準備入落開啦。呢條路喺湖嘅中間一條窄窄地嘅，一路去到好長，係一個我哋嗰個 campsite。特別係呢個地方。就到咗我哋今次嘅營地啦，就叫長角 Cottonwood Campsite。我哋頭先已經註冊咗啦，所以而家直接入。呢度唔需要 pay， 即係唔需要俾紙你嗰啲嘢。唔使㗎，可能佢有 system 入邊知道你 register。係啊，車頭向住佢哋，我頭先就係試咗。係啦，咁。因為呢個山唔錯，好平喺度。268，好好 number 喎，我哋2路發啦。好，開門攞嘢。呢個好似好肥嘅味道，就放喺呢度，得嘅啫。因為你嗰度
我呢個窿埋。開始影。OK，而家再講啦。而家先影。娃娃菜牛仔骨炒飯。嗯。暫時放喺兩個邊度。
面係搞大餐，係成年人嘅。啲衫好靚。我哋可以行，哦，嗰度係一個西嚟嘅。嗰陣時我哋咪睇相，咪有一個啲衫西，好靚。係啊有個西嘅，啊，嗯大湖啦。 ，Harry 安大啦，菜唔係 Detroit 嗰邊，唔係佢係未到 Windsor Detroit，Detroit 嗰邊。仲係西邊。哇！啲衫係啊，好靚嘅啲衫衫，好靚。直情同海邊嗰啲衫一樣。哇！佢度有啲紅色，嗯，哇！哦，好靚，佢而家仲係凍好靚，好靚，啊！係。如果係天氣再暖咧，佢哋就可以啲人喺度游水。哇！如果第日我哋去海南島咧，喺嗰個天涯海角嗰個沙灘度再行，因為我試過，我去過海南島嗰度，有一次我哋兩個去，沿住嗰個天涯海角嗰個邊邊度，哦，可能係住家啦，已經係 out of the 佢哋有個圍欄住家啦，已經。呀，已經係 out 咗啦，喺度呀，住家。翻去，可以翻返去。好。就係嗰個 lighthouse 啦，係啊，但係好似我哋入唔到去睇嘅，嗰度係咪行得入去？睇雀仔啦，睇雀仔，睇雀仔。佢有好多好得意喎，so cute。幾人坐？好啦。
快餐 Tim Horton。開箱15蚊啊 total， 都唔係好使，都唔係好使。你有冇切啊？有切咗。呢個係叫咩 Triple meal 啊，3 meal。3種肉係咪？有 chicken，有幾好喎。bacon，有。幾好，係啊，幾好，可以好啦。唔錯，唔錯，試一啖俾我哋睇下，試一啖俾我哋睇下。拉絲喎。多咗啲 flavour。係咩？到你啊！佢多咗啲 small fresh。呢同 orange 然後你咪話我要嘅係 orange tangerine，點解佢俾我呢個嘅？呢個係咩？佢話係揸住，你揸過。我要同你影一張相啊！又係食羊肉焗飯，哇！正。嘿嘿。